喺曼谷生活咗第2年啦，有大嘅感受咧就係、只要你出街係有，都唔會有人咧平頭品足行夜市咧，我唔會食嗰啲嘢嘅，食咧好中意。亦都大家好認同嘅就係咧，泰國空氣咧就真係唔係太好嘅。睇片之前記得撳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仲有撳埋鐘仔，新片即刻通知你。สวัสดีครับ，我係阿域。踏入3月咧，亦都係代表咗我喺曼谷生活咗第2年啦。記得咧上年3月嘅時候咧，我曾經拍過一個影片咧，就係我還喜歡曼谷嘛，咁就係一個1週年嘅影片啦。今次咧第2年啦，我亦都同樣咧想拍一個影片咧，紀念翻我第2年喺曼谷生活嘅。咁上年嘅影片咧就曾經以衣食住行4方面咧講下我對曼谷嘅感受啦。咁今年咧就唔好講衣食住行啦，就係好簡單講喜歡同埋唔喜歡。好，咁我哋就由喜歡嘅開始先啦。咁喜歡曼谷嘅地方咧，最令我有大嘅感受咧，就係真係可以 enjoy 一餐飯。嗱，喺香港咧，其實咧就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啦，我自己咧每一次覺得食飯咧都好似好趕、好匆忙啊，自己一個人食飯咧係食飽就算啦，就走噶啦。咁同朋友食飯咧都係啦，有啲地方咧都係有時間限制啦。咁但係咧喺曼谷呢度咧食飯咧，咁一來地方就夠大啦。咁就算我一個人食飯咧，我上年都有講過㗎啦，一個人食飯咧，我張台咧都可以好大嘅，除非你係食室內嘅 buffet啦，否則嘅話咧，基本上咧都係冇時限嘅，慢慢可以去感受一餐飯，去好 relax 地食一餐飯咧，都係可以。咁所以呢一點咧，我會排第一個係我最中意曼谷嘅地方啦。你喺曼谷咧，其實你任何嘅打扮啦，着啲乜嘢衫啦，都唔會有人理你嘅。呢度係好叫做好包容你任何嘅造型啦，只要你出街係有着衫嘅話咧，都唔會有人咧去平頭品足你任何嘅打扮啊衣着，大家都會係用一個你好可愛喎，好欣賞嘅角度啦去對待呢件事嘅。咁我覺得呢樣嘢又幾唔錯喎，因為咧同一樣嘢咧，你喺香港咧應該係你就咁行條街嘅話咧，應該係會俾人眼望望咧，到你會尷尬，你會敗走嘅。但係呢度咧絕對唔會嘅，你中意做啲乜嘢都得，只要你唔好影響人就冇問題㗎啦。呢個係我會覺得大家點解咁中意嚟到泰國嚟到曼谷咧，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呢個 free 呢個自由嘅感覺咧係比較強烈嘅。好啦，跟住咧，我會覺得泰國人咧普遍嚟講咧係 nice 嘅。咁當然啦，你每個地方都會有啲人烤客面啊、冇禮貌啊，有嘅，有遇過嘅。但係絕大部分咧都會係笑面迎人嘅，亦都唔係假嗰隻笑嘅。特別係去到餐廳啦，又或者去到一啲普通嘅地方都好啦，職員咧係唔會因為覺得自己係一個可能人工比較冇咁高啦，又或者做有36唔做36啊咁樣，好多地方都會係真係用發自內心地去笑啦，去 serve 你嘅。喺呢度遇見嘅機會咧係高好多，咁成件事咧就會好融洽、好愉快啊！因為你嗰個staff啦，咁啊覺得咦有禮貌識笑喎，咁我哋自然就會覺得唔該晒，唔該晒，即係大家好有禮貌地去互動啊！咁呢件事我覺得係好好嘅。OK， 咁下一樣咧就係我會覺得曼谷呢度好多嘅公共空間咧都係免費提供俾大家咧去休息啦，去享用嘅。但係咧就唔會因為免費呢一樣嘢咧而引嚟大量嘅人啦去霸佔呢個空間。大家都好守規矩，就係有位 OK 我坐，或者喺度休息咁樣，都休息夠啦，咁大家自然就會咧離開嘅。呢一樣我覺得係好欣賞泰國人嘅一個自律啊。
唔會因為免費而大家全部蜂擁去搶嘅。咁甚至有時有啲嘢免費咧都唔有人唔攞嘅。咁呢一點咧，我係非常之中意嘅。真係去到每一個地方咧，你都可以好好咁休息，好悠閒，好舒服啊！呢個感覺，我係非常之欣賞嘅。跟住啦，我相信呢一點咧，可能大家咧都會認同嘅，就係咧泰國人咧，我覺得啦，食啦同埋玩咧係非常之叻嘅，亦都只要咧有得食咧同埋得玩咧，真係好滿足嘅。咁點樣可以睇到咧？其實喺夜市咧，真係好感覺得到嘅。大家係好 enjoy，因為我一路行，我見到本地人啦，唔係遊客啦，本地人咧，尤其是細路仔，你嘅笑咧係真係好發自內心，好開心啊！就有得食有得玩咯。咁呢個生活係比較簡單，我覺得喺香港就係難啲做得到呢個生活簡單，因為呢個成個社會氛圍啊，或者可能由細到大嘅教育啊，等等等等啦嚇，喺泰國就可以所以做人有時可以簡單啲咧，咁亦都係會開心啲嘅。好啦，跟住呢一點咧，我就真係非常之認同，就係咧泰國咧有人食煙，但係咧的確咧少啲嘅，特別係少啲人做火車頭。當然都會有嘅，我見過係有，都係泰國人邊行邊食煙。但係相對地嚟講咧，我相信香港嘅機會率係大好多好多，係咪？我返香港嘅話咧，真係成日都會聞到煙味啦，去到邊度都會聞到大量嘅煙味啦，去到邊度都會有人咧一路行一路食煙啦。咁呢一點我就覺得非常之討厭啦。咁但係喺呢度咧就比較少啲呢一個問題。咁有時見到一路行一路食煙嘅，咁遊客嘅比率咧係大啲嘅。咁所以呢一點係我會覺得喺泰國咧，我係覺得比較舒服啲嘅。好啦，講完中意嘅嘢啦，我哋就講下唔喜歡嘅嘢啦。唔中意嘅嘢咧，第一樣我會覺得做嘢求求其其啦。嗱，呢樣咧有好有唔好嘅。咁其實咧，睇下你點樣睇啦。咁唔好嘅就真係所謂係你寫個規矩寫咗係咁樣，佢就有時做嘢咧 A 同 B 係唔同啦。你睇做嘢嗰個人嘅情況啦，甚至其實誇張啲咧，喺機場啦、海關啦都有咁嘅情況發生嘅，太求其啦。啲嘢唔睇清楚就reject 啊。話唔得啊咁樣，你要指，反而個客你要指翻俾佢睇咧，其實係咁樣樣嘅，嗰樣咁樣樣，呢樣就你唯有適應，唯有了解同明白啦。咁但係相反咧，如果你話求求其其，喺好嘅方面咧就係咧啲嘢唔執着咯，或者好多時係好容易話為，就因為所有嘢就係唔緊要啦，是但啦咁樣樣。咁呢個所以咧就係有好有唔好嘅。咁但係我會歸納喺唔好嘅方面咧就係規矩咁樣講，有時啲嘢就唔執行啦，就有時係比較難去處理嘅。咁第二點啦，我會覺得其實雖然話曼谷係一個好多遊客會嚟嘅地方，但係總會有啲嘢咧係對於遊客咧並唔係 user friendly 嘅。例如有時可能你去食嘢，你落單咁你要 QR code 自己落，咁一撳到入去咧可以全部係泰文啦，又或者同你講話有英文。撳落去英文咧，就只係咧面係英文啦，入邊個底咧都係泰文啦。我哋喺度住嘅，有時可能要去 submit 一啲嘅會員。如果係本地人嘅話咧，咁好容易就可能入翻身份證啊，或者點樣啊，就好容易去做到一個會員啦。但係咧，如果我哋唔係本地人啦，去做會員咧，有可能就你就算填晒所有嘢之後咧，你都要去翻落去鋪頭嗰度要做翻一啲嘅手續。先可以做會員嘅，咁其實某程度上係有啲麻煩嘅，同埋咧佢哋好中意咧要影相啊！你做會員咧都要自己咧揸住個 passport 咧要影相啊，例如咧做7嘅會員啦，呢啲咧就有點而係其實對我覺得咧對遊客嚟講係並唔係 user friendly 啦，呢個我覺得係麻煩嘅。好，跟住第三樣啦，
大家嚟曼谷嚟泰國咧，好鍾意行夜市嘅。咁咧，我以前咧做遊客嗰陣時都好鍾意咧行夜市啊、掃街啊。咁反而咧而家咧，我行夜市咧，我都基本上都唔會食嗰啲嘢嘅，因為咧我發現咧，唔知點解佢哋啲嘢食咧，好鍾意就攤喺度咧，唔冚住啊！咁但係人來人往啦，又有車又塵啦，又多烏蠅咧飛嚟飛去啊咁樣，可能本地人習慣咗係咁樣情況冇問題嘅，咁但係 sorry 啦，我咧個人咧就並唔喜歡啲食物攤晒喺度，唔知整完之後，尤其是執脹嗰啲嘢咧擺晒喺度啊，我又唔知你擺幾耐啊，咁我就怕我自己身體唔好嘅，咁咧我就係睇到佢真係新鮮做出嚟咧，我先會買嘅。呢樣係我覺得，咁我就唔係太喜歡啦，我覺得就唔係幾好嘅一個 point 啦。好，跟住再嚟我比較唔中意嘅地方咧，就係咧，我覺得泰國咧係一個過分包裝嘅國家。咁點解咁講咧？有時我買好簡單嘅嘢咧，佢可以俾好多膠袋啦，一啲無謂嘅 packing 啦。例如我去買麵包，可能我買3個麵包嘅，佢從來咧唔會問你咧可唔可以放唔放埋一齊啊咁樣，係唔會。佢係咧1個麵包1個膠袋，3個麵包就3個膠袋，再用膠紙去貼住每一個膠袋，跟住再俾一個大膠袋去裝住呢3個麵包。哇，好誇張！我只係買3個麵包，即係如果我買5個咁，即係有 total 有6個膠袋啦。咁有時係我要同佢講啊，唔使啦，擺埋一齊啊得㗎啦，或者唔使封啦咁樣。可能泰國人習慣啦，咁但係呢樣真係要改一改啊。可能甚至可能你去買一杯嘢飲嘅咁樣，你已經全部都係膠啦，再要一個膠袋俾你啊，咁就太誇張啦。呢個係我覺得應該可以係慢慢去減少多啲膠袋，因為太多啦，好煩啊！跟住下一樣啦，相信亦都大家好認同嘅就係咧，泰國空氣咧真係唔係太好嘅。4、5月啦嗰陣時啦，咁你喺清邁嗰度咧會燒農作物啦，咁嗰隻更加誇張啦。咁但係平時嘅話咧，Siam嗰度咧個空氣真係絕對唔會好㗎啦，因為咧人多車多，同埋佢全部好焗住啊。咁嘅嗰個環境唔好講啦。好似之前2月咁樣，亦都曾經有1個禮拜定2個禮拜左近一個 PM2.5情況非常之嚴重啦。咁直情係有出到一個警報啊，就通知大家咧要小心啊！今日嗰個 PM 好嚴重啊，咁勸喻大家work from home 啊咁樣。或者有時可能見到出邊咧，即係灰蒙蒙啊咁樣，就呢啲空氣唔好，就好似從來都冇諗住改善，亦都唔知點樣改善啦。呼吸道有問題啊，比較敏感啊嘅人士咧，就真係要注意一下啦。咁呢樣嘢咧，咁我就覺得香港嘅空氣有時咧，又好似真係比較好啲嘅。好啦，以上咁多個 point 咧，就係我喺 Bangkok 咧中意同埋唔中意嘅地方啦。咁但係咧一個簡單嘅總結咧，都係喺度雖然住咗2年啦，咁但係咧我都覺得我係中意曼谷呢個地方嘅。始終呢個地方可以有好多好值得欣賞嘅地方啦，可以令到我覺得真係好舒服嘅地方，好開心嘅地方啦，所以我會繼續去喜歡呢個地方嘅，我會繼續都會喺呢個地方度生活嘅。今次嘅影片咧就係總結咗我呢2年喺曼谷生活嘅感想啦。咁中意呢條影片嘅朋友仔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下條影片繼續見，拜拜。